物理治療如果最先我嘅認知咧，就好似要喺啲醫院啊或者診所啊嗰度做嘅。咁但係我認識咗 CPR 嘅物理治療，我一上嚟呢個環境好好啦，同埋做嘅嘢都好多元化嘅嘢。總之就係可能物理治療係有啲比較大嘅傷患啊，即係例如行到路之後再行翻先去做物理治療，等佢去康復。咁嚟咗之後，我就覺得其實原來都唔係一定係話大嘅傷先至可以嚟，即係可能話鬆翻啲筋膜啊，或者係一啲撞到啊之類咁嘅小事都可以嚟睇，甚至睇埋個體態都可以。就好似我早幾日整親隻腳啦，咁啊嚟到之後佢就幫我用咗啲機器啦或者手法啦，咁而家隻腳就即係好翻好多。上得嚟睇物理治療咧，其實本身個人都有啲問題啦，咁啊啲關節啊，可能有啲勞損啊，有啲撞親，有啲受傷啦。咁其實當喺度治療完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覺得個運動表現會強咗，動作會快咗，同埋流暢咗，可以治療到啊嘛。咁所以各方面個運動表現都係強咗。我哋打拳嘅時候，好多嗰啲動作都即係做得都會比較緊啊。咁嚟到之後咧，第二三日啲動作就會好流暢，即係持久力會好啲。會打拳嘅時候放鬆啲，搏盡啲咯，因為就算受傷都可以嚟到嗰個。